咁第二種嘅題型咧，佢就會俾咗你，佢係一個 identity 嚟嘅，然之後要你揾翻個 identity 裡面嘅一啲 unknown 啦。咁要點樣做咧？咁因為要用到我哋一個新嘅 concept 啊，叫做 compare like term。咁做呢樣嘢之前咧，第一步都係要將兩邊 expand 晒佢先嘅，如果唔係好難睇翻嗰啲 term 出嚟嘅。譬如第27題啦。廿七題裏面，我哋將兩邊嘅我哋所有嘅 term 全部 expand 晒佢先啦，所有括號全部爆翻開佢先。左手邊咧 left hand side，left hand side，我哋有 x 減 m 乘 x 加二，跟住將佢 expand 咗佢咧，會等於 x 嘅 square 減 mx 再加二 x 再減二 m 咁一樣嘢。即係我自己習慣就係會將所有嘅 x 擺最後嘛，咁就比較容易睇得到。即係譬如呢個m 乘 x 咁啊，寫成 mx 啦，x 乘二都寫成二 x 啦，咁嘅樣會容易啲睇翻佢係邊個 term 嘅。咁跟住都係做翻個 simplify。點樣去 simplify 咧？就係睇翻佢呢度我哋總有三種唔同嘅 term 喺度嘅，分別有 x 嘅一次方啦，x 嘅二次方啦，就係呢個 x square 啦，同埋 x 嘅一次方，我哋有減 mx 同埋加二 x，同埋最尾就係冇 x 嘅 term 啦，即係我哋 constant term 就係減二 m。咁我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將佢中間嗰兩個 term combine 埋一齊，其他照抄 x square 照抄翻落嚟，然之後中間咧我哋有減 mx 再加二 x，咁咪抄個 x 出嚟咧，就會剩翻負 m 再加二，跟住 x 擺後面。然之後減二 m 照抄翻落嚟嘅啫，係啦，做一個咁樣嘅流程啦。咁我將佢分成三卡嘢嘅，分別我哋有 x square 嘅 coefficient 咧就係一啦，然之後我哋有 x 嘅 coefficient 就係負 m 加二，最尾我哋有 constant term 就係減二 m 啦。跟住右手邊咧寫翻出嚟就係 right hand side 等於 x square 減 nx 加14。嗱，跟住我哋最尾一步咧，最緊要嗰步就係我哋做翻個 compare like term。compare like term 即係點咧？寫翻出嚟先，我哋話翻俾人知，我哋有做呢樣嘢，就係 comparing like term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將佢每一項，我哋 x square 還 x square，然之後 x 還 x，同埋 constant term 還 constant term。咁 x square 冇嘢睇嘅，因為佢兩個都係 x square 啦。然之後我知道佢個 x 一次方呢個 coefficient 咧，會同下面係相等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呢兩卡嘢啊，佢哋會係相等嘅。咁我可以寫翻出嚟，負 m 加二係會等於負 n 嘅。呢個我哋有第一條式先啦。第二條式就係我哋嘅 constant term 都會相等嘅，即係減二 m 同埋加14咧，佢哋會相等嘅。咁第二條式可以寫翻出嚟就係減 n 再會等於唔係減 n，sorry 啊，減二 m 會等於14嘅。咁我用下面呢條式咧，我哋可以計翻出嚟，個 m 咧係會等於負7嘅。咁我依家就知道 m 個數值係幾多啦。然之後再用翻上面嗰條式，用翻上面嗰條式咧，再 copy 翻落嚟啦。我哋就可以話負 m 加二等於負 n 啊嘛。咁即係將個 m 代入去，負7再加二會等於負 n 嘅。所以7加二等於負 n，我哋就知道咧 n 會等於負9嘅。咁就叫做做完呢一題噶啦。咁就寫翻個答句俾佢，就係 m 等於負7啦，跟住 n 等於負9咁樣樣。